樓下我哋見唔到管理員，譬如你街坊即係街市入去呢度就已經係啦。咁變咗喺嗰個管理上咧，治安上係真係有差距嘅喎呢樣嘢。嗱以我所知咧，一二期嘅做法咧，咁啊，佢係有拍卡嘅，拍卡入去呢個大廈個閘門拍卡，拍咗個卡之後咧，入 lift 都要拍卡先至上到去。咁呢個係阻嚇作用，因為我哋一期咧就有平台同呢個地面都可以入。咁七期咧就比較好少少，淨係大堂嗰個平台位。咁啊，呢個都係好少少嘅，因為佢只係即係冇咗平台啊。咁你變咗咧，佢哋啲人唔可以跟人哋入啊，難度咗。咁但係五期咧，就因為我自己以前係住五期嘅，咁啊我喺委員嗰時期咧都會聽聞就係有咁噶啦。其實係在於嗰個管理員嗰個質素嘅啫。咁佢如果問得清楚啲，你第幾期啊？你呢個佢一入嚟，佢通常3面就會話你去炮房邊度啊？你登記咗未啊？咁甚至呢啲咁樣嘅，咁就會好少少。咁但係咧，上次嘅罪案發生咧，就係佢有平台入完之後咧，佢係逐家逐戶去拍門撳鐘，睇下邊一戶係冇人喺屋企。咁所以咧，大家都要警覺啦。當有人無端白事撳你門鐘，你就要打電話落去話俾管理處聽，無論佢係撳錯都好。咁另一樣嘢其實都呼籲翻啦，因為呢個由於佢哋5期就住平台有呢個平台入口咧，會唔會平台5期都會好似其他期數？如果唔做呢拍級都好啊，會唔會係呢個大廈入閘拍卡咧？因為有啲街坊就反映就好唔方便啊，要拍卡。咁咧，因為有人嚟探我咧就好煩啦咁。咁我唔知嚇。咁但係咧一期咧就話俾我聽咧，管理員係會幫啲人開門，幫啲人拍埋卡喺個喺個梯，即係電梯幫佢拍卡。咁啊，但係會唔會有時係啲管理員行開咗啊？行開咗咪唔得咯咁。咁佢就話啦，你等幾分鐘啦，你可以叫隔離嘅座頭都可以同你做嘅。咁呢個就係一期法團聽翻嚟嘅資訊。咁會唔會你哋5期啦？會唔會自己都會反映翻你哋需唔需要呢個設施啊？咁就住晒呢個。咁你話伍月蘭，你有冇講方法阻止罪案啊？咁？即係阻止啲人入屋啊！咁我話俾你聽，我又冇可能去做看更咯。咁我只可以反映翻大家嘅問題，咁同埋要大家都醒覺啲。咁亦可以將大家問題係同管理公司去反映翻，同埋同法團都會反映翻。咁但係都要大家一齊再協作㗎。即係我成日話，我係一個協作角色嚟嘅。我嘅責任就係將你哋嘅問題盡量去幫手解決，但係我始終唔會話揸個掃把啊，或者攞住啲滅鼠藥放落個位置。咁但係我會盡力去同大家去想方法，咁啊能夠將大家聲音俾到我哋嘅管理公司，俾到法團，同埋我亦會建議一啲方法同大家分享。咁希望大家都會如果呢個方法可唔可以可行性啊？咁大家都可以一齊攞出嚟傾。咁正如我先頭話啲狗隻嘅處理問題啊，你話我可唔可以去令到個大廈冇狗屎味啊，冇狗尿啊？咁我真係話俾你聽唔得咯。即係我唔係24小時喺個區度巡住個平台，冇可能係咪？咁但係方法我係提咗出嚟，咁但係需要大家一齊幫手。你話俾我聽地點，話俾我聽需要嘅問題，話俾我聽你哋有冇任何嘅構思，我都希望將呢個構思可唔可行嚇？多謝你哋。我諗今日我哋呢個居民大會另一個目的咧，就係話，如果大家有一啲嘅智慧咧，即係我哋美孚家政都好相信咧，大家住到喺度咁耐，都有一啲民間嘅智慧，地區有智慧噶嘛。如果大家有啲方法係一齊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嘅話咧，我都好歡迎係製造一個平台咧，同大家去交流嘅。尤其是5期咧，我嘅理解就係佢哋都係拍卡入去嘅，係咪？有冇5期嘅街坊喺度啊？即係你哋樓下都係應該要拍卡，然後先入到去噶嘛。咁我諗頭先嗰個街坊嘅意見咧，就係針對話係啲訪客啊。究竟我哋係咪咁容易佢就咁登記咗身份咧，就可以入到去個大廈嗰度？但係還是咧都可以
撳鐘上去俾個業主同佢講，確認咗嗰個訪客嘅身份咧，先至入去。咁我諗呢一方面嘅問題咧，即係我諗我哋美孚家政呢一方面兄弟姊妹喺度咧，我哋都可以聽到，都會跟進一下嘅。咁我哋作為一個地區組織，我哋都希望同大家一齊去諗一啲可行嘅方法，改善我哋嘅居住環境嘅。咁啊，新加入嚟嘅街坊有冇啲咩意見，或者有冇啲咩智慧可以提出一下，同我哋大家交流一下？首先咧，頭先我講拉送熱鬧嗰啲咧，狗仔如果埋手咧就會有嘅。咁另外咧同埋落老鼠藥啲或者落啲農藥，即係落啲毒藥啦嚇，滅鼠又好，滅曱甴都好啦。咁頻密度咧，我梗係要求高啲啦，但係我要求咧，管理處咧，如果真係落藥嘅時，就一定要貼啲牌出嚟告示，因為咧有啲小動物，因為嗰啲藥物、嗰啲毒藥咧係有利嗰啲動物去食嘅，咁啊連狗仔、貓仔都會食嘅。咁啊希望如果管理處真係落呢啲藥嗰時咧，就一定要貼紙出嚟，要周圍貼。如果唔係咧，啲狗仔啊、貓仔咧走出嚟咧就食埋咧就唔好啦，大家都唔想。同埋咧就其實，因為我哋嗰時有送外賣嘅，咁其實咧啲訪客咧。管理處咧就好疏忽嘅。總之嗱，我嗰個外賣咧就係白色膠袋嘅，冇寫任何邊一間鋪頭嘅。總之話我送外賣幾號單位，我照開門嘅。即係其實都要留意呢啲咯。就咁樣。啲管理員係冇問過，即係亦都唔需要打電話上去個業主嗰度問佢係咪自己外賣就冇嘅。咁我諗呢啲都係我哋要留意嘅一啲問題啦。咁啊，新經過嘅街坊，咁啊，我哋呢度係美孚家政主辦嘅一個居民大會啦。咁啊，歡迎大家咧就我哋本區嘅一啲嘅問題咧提出意見嘅。咁我哋後邊有啲紙筆嘅，如果大家覺得即係講嘢唔係咁即係怕醜啊，或者唔係我哋啲嘴嗰啲咁樣咧，都寫低冇問題。咁我哋可以幫你提出嘅。咁啊，另一個問題啦，其實我哋早前咧喺 Facebook 咧都收集到一啲街坊嘅意見嘅。咁啊有另一位街坊我提出咗，想反映下呢個問題，傾一傾。咁啊，我諗佢係駕車嘅一位駕車人士啦。咁佢就話啦，車輛咧而家出入即係出蘭秀道到美麗道嘅嗰段路嗰陣咧，經常咧係因為花槽嘅高度問題咧，睇唔到左邊嘅車行駛。所以咧，佢就建議咧，可唔可以加裝一啲魚眼鏡咧喺中間花槽嘅位置咧，以免發生意外。咁啊，啲在座我唔知各位有冇揸車啊？即係呢個問題或者呢個意見有冇人可以詳細啲講一講啊？佢就話咧，即係喺蘭秀道出美麗道嘅時候咧，因為花槽嘅高度問題咧，睇唔到左邊車行駛嘅情況。咁啊，建議可唔可以裝一啲魚眼鏡啦，喺中間花槽嘅位置咧，以免發生意外。咁我哋揾啲駕車人士，不如補充一下呢個究竟係咩嘅情況好嘛？我係做6期，我係經常揸車嘅。咁6期轉出去嗰個問題咧，其實有幾樣嘢係阻住嘅。第一，右手邊嗰度咧，唔知點解經常有車係咁泊啦，係頂住成個轉彎嗰個路口，所以你出嘅時候，你架車咧係一定要出咗嗰個讓線，其實個車頭出到一半，你先可以望到有冇車嚟。咁然後再轉出去右手邊嗰度咧，就嗰邊就有花槽有樹咧，就遮住咗，你又睇唔到左手邊嘅車。咁其實嗰條路係經常都有危險嘅，而且你喺度停車喺度望前面嗰條路有冇車嘅時候咧，你後面嘅車突然都會好心急，就喺你嘅左手邊嗰度又出嚟，就大家停埋。我試過見到有3架車停咗喺嗰度，然後大家都互相遮擋咗嗰個視線，去睇唔到個車。咁有咩可以幫到你去駕車方面？係啦，因為我唔識駕車，我都考唔到牌暫時。咁可以分享一下多啲點樣可以跟進呢個問題？其實咧，如果嗰個蘭秀道一出嗰個位咧，第一嗰個兩邊冇違例泊車嘅車輛嘅話咧，係好啲嘅。即係即使如果我哋自己揸車知道，好似可能我要攞落客都好，唔想阻住人都好咧，你都唔會喺啲彎位嗰度停嘅。其實你係阻住其他嘅司機停到嘅。所以如果有管理員或者可能有警察啊、確認執法人可以講到啲車，或者可能知道個牌，我
度係雙黃線嘅，完全唔可以停車嘅，呢個係有幫助嘅。係蘭秀道蘭秀道出去你望公園轉出去嗰個路，出荔灣，出荔灣，即係右轉荔灣。係啦，轉荔灣，蘭秀道一個位可以出嘅嘛，嗰個位。係，佢拍晒啲車㗎嘛。拍晒啲車，而且其實另一個影響就係同翻工放工時間嗰個地鐵站 C 出口 C1 出口對出嗰度咧，係有車經常落行，嗰個一定唔望。如果佢係頂住咗後面，但係就好大鑊。嗰個位咧有少少難度嘅。咁我都分享翻少少啦，因為我自己都比較熟啊。佢嗰個大型公司咧，已經其實喺嗰個位上落車好耐㗎啦，有2間大嘅公司。咁啊，佢係一個接駁位嚟嘅，係嗰啲係嘛？我冇記錯。你係咪有份參與？我見你咁清晰。佢好凍嘅，我哋嘅界我哋。OK， 咁啊佢係好多嗰度咧好難避免啊，因為其實我肯定喺美孚咧係真係需要一個接駁處俾啲人翻工上車嘅。咁其實以前美孚咧全部都好多大型車輛上落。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咧係冇咁嚴重，因為我細個搭校車嗰陣係會冇咁多車嘛。唔係，同埋咧而家我唔知係就喺蘭秀道上車嘅，雖然細個搭校車都係。而家蘭秀道係幫咗一條線嘅，唔知放啲乜嘢人可以就變咗車位咁，嗰個位係其實你係可以上落車，但係你要得到卡你先可以上落，然後你正常行一啲車你要行到對面先有對頭車其實。你講得啱嘅，因為如果校車上落咧，我就覺得佢應該係俾內街上㗎嘛，即係好似蘭秀道啊、百老匯街呢啲啊、吉利徑啊，應該都可以上校車因為校車啊嘛。咁但係如果唔係校車嘅話，佢係外面外來公司接嗰啲員工啊。佢如果我所知就係響呢個荔灣道嗰度啊，荔灣道啊，就有呢啲大嘅嗰啲公司係接嗰啲員工上落，即係上車嘅。係貨櫃，避車處。避車處咧其實係可以，嗰個係應該可以上落車，但係嗰個避車處嘅長期就泊咗車，咁你個避車要泊喺出面。咁如果嗰個避車處冇車，佢唔難去上落車咯。咁你冇理由路中分上車㗎嘛？如果有人上，咁冇辦法，你要兜個圈。你揸車唔係一定有地方俾你泊喺邊㗎嘛？即係我平時揸車，我夠想停低喺路就上落客啦。咁但係你唔好等，咁啊後面有車㗎嘛？咁後面有車你要行㗎啦。我都回應翻咧，因為荔灣道咧又係屬於公眾地方，咁我調翻轉係警察執法，即係咁樣講。咁如果蘭秀道咧就屬於管業公司，咁呢個就係管理公司執法，咁有少少分別。咁至於佢泊荔灣道係咪又褪咗啲位喺兩者交界之間去走一啲法律罅，我唔知啊，即係我都要現場實地觀察先知道。咁佢如果佢假設佢喺呢個法律罅裏頭咧，即係當即係譬如好似警察嚟抄就話我依家泊個位入咗乜乜乜嘅喎，屬於管業範圍喎。假設啊，如果咪就屬於警察應該係抄牌啦嚇。我諗呢度都reinforce啦，即係再強調翻頭先我哋一路傾緊嘅嘢啦。我諗大家都可以再做多一步嘅。蘭秀道咧，而家就係屬於私人地方，即係咧係美孚嘅業主咧係大家共同擁有嘅。咁如果大家見到嗰度係有車輛問題或者違例泊車嘅情況咧，係應該可以同管理處反映嘅。咁啊5期6期啦，嗰邊應該係。咁啊呢一個就大家可以注意一下啦。咁我諗作為即係街坊咧，大家都可以做多一步嘅。如果大家見到有問題咧，都不妨同管理公司去講，同管理處去講，甚至乎咧有唔同嘅渠道話俾我哋美孚家政聽，亦都得向本區我哋今日出席嘅，無論係兩位冇出席嘅區議員都好啦，咁都可以同我哋反映嘅。另外咧就係荔灣道嘅情況啦。荔灣道咧就係一個公家地方，如果嗰度係有違例泊車嘅情況咧，直接啲講啦，大家係可以報警嘅，因為嗰個係屬於警察管轄嘅範圍。咁我諗呢一樣嘢大家係要知道嘅，大家要知道大家係有啲咩公民嘅權利。如果大家喺荔灣道係見到有非法泊車嘅話咧，唔使向管理公司投訴啊，直接打999去報警啦。呢個係大家係可以嘅。咁我哋都希望透過今日呢個居民大會有啲信息放俾大家聽，我哋作為公民咧係有我哋嘅權利，有我哋嘅責任可以去做嘅。
咁啊，除咗呢樣之外咧，我哋有冇啲新經過嘅街坊或者新加入嘅街坊，有乜啲嘅意見或者有啲嘅問題可以提出嚟，想討論一下㗎？我哋對於我哋嘅居住環境有冇啲乜嘢想傾下？頭先咧，我哋有一路探討過，一路講過啊，就有一啲衞生嘅問題啦，即係老鼠啊、曱甴嘅問題啊，非常之嚴重啦。咁啊，其實我咁大女都冇見過有300隻曱甴或者100隻老鼠啊，呢個講出嚟嘅數字係好得人驚嘅。咁我都唔希望大家見到啊，但係如果真係真實有呢個情況出現咧，我希望大家可以嘅。影低個相或者拍咗段片，咁咪有證據啦。我唔係話大家叫大家有證據去做啲乜嘢，而係有一個證明啦，係方便我哋去跟進，係方便我哋去跟進嘅。就算即係譬如今天我哋係想出嚟組即係同一啲街坊去同一啲有關部門去反映啦，我哋需要一啲嘅資料，需要大家提供一啲嘅證據嘅。咁所以如果大家而家手機好方便啦，係咪個個都有影相啊，有拍片啊？影低佢，拍低佢。其實呢個問題咧，我哋自己即係美孚家政嘅成員咧，都有曾經拍過片，見到啲老鼠開排隊。咁所以呢啲都係啲好好嘅證明咧，我哋可以去進一步同有關方面去跟進嘅。咁啊，另一個咧，亦都啱啱有另一個嘅問題寫咗出嚟啦。咁就係關於美孚1期嗰邊嘅美孚1期嘅百老匯路段啊。咁就係一個好嚴重嘅破爛啦，即係爛路啊！咁啊，居民咧都曾經咧係投訴過㗎啦，亦都投訴咗好多年，但係咧仍然咧係冇修整嘅。咁啊，聽講咧，亦都最近咧係有居民咧因為路上面嘅大窿咧而跌倒。咁啊，其實仲有好多嘅路咧，亦都開始爛啊！咁啊，2期啊、8期都有。咁即係話咧，其實唔係淨係1期嘅問題啦，1期。2期、8期咧嘅路段咧都而家開始好多路開始破爛，咁啊因為咁樣有街坊我跌倒，咁啊呢啲第一樣嘢啦，究竟係唔係屬於我哋美孚區內私人嘅地方先啦？如果係屬於私人嘅地方，即係話應該係管理處去跟進喎，係嘛？咁咧，及嗰日啱啱先啊，星期3晚，咁啊喺呢個1期業主大會度咁啊。因為我就着啲居民向我反映嘅意見，我準備咧就即係問嘅。咁啊點知啲居民都好熱心話，其實問晒我啲問題。咁我將管業處，因為我都同佢傾咗一段時間嘅。咁啊答翻俾翻大家知啦。佢咧因為上年嘅7月，我哋都收到呢個居民投訴啲路爛。咁我哋就用毛孟靜議員辦事處就入咗信俾管業處同埋呢個一期法團嘅。咁當時佢答咧就需要300個工作天左右啦嚇 ，exactly 係啦，就會就搞掂。上年7月到9月係啦，到9月今年嘅9月10月咧，我哋見未整，咁啊再俾信，咁啊冇特別回應就話處理。咁啊，聽聞咧就真正咧，原來佢就話，我聽1期業主開大會就咁講，因為要協調一啲，因為嗰個係屬於1、2期嘅，其實係個路面爛，就唔係1期，咁就需要同2期一齊去處理。咁啊，又要係點咧？因為下面佢有好多電纜啊，或者水管，咁我就好想就同電燈公司啊，可能水務公司啊，諸如此類啦嚇，做一個協調咗先，協調咗，咁佢咁解釋，我哋咁聽啦嚇，協調咗之後，可能有啲要修理啦，咁可能一並處理，咁所以就3月嚟緊嘅3月，佢話應該係招咗標就開展工程，係啦，佢話俾我哋聽，嚟緊嘅3月應該係開展工程，我有冇記錯啊？1期業主葉太係咪啊？係啦，佢話就已經係招咗標㗎啦。咁啊，估計3月開展工程，咁啊希望就盡快係修理好。咁啊，都對一啲駕駛者就有少少方便，因為嗰段路會封咗嚇。會唔會影到啊 ？OK 啊。咁另外咧就係嗰段路啦，吉利徑，我重申啦，蘭秀道、吉利徑、百老匯街係私人管理嘅地方，就唔係公家地方，所以呢度嘅問題係需要管理公司去幫手處理。就呢個問題，我就不如再問落去啦。我想問下，譬如就呢啲我哋私人路段啦，其實我哋如果係想有意見提出，尤其是爛路啊，你話泊車問題啊，全部都係
私人嘅路段係關管理公司事嘅話咧，其實我哋譬如你作為本區區議員，甚至乎另外兩位冇嚟嘅，你哋有冇定期係同管理處去開會或者係溝通反映呢啲嘅意見嘅咧？嗱，咁啊唔好意思，我新上任，咁啊未夠20，今日21號啊，我冇記錯日子，23，咁我上任咗23日嘅啫。咁我咧就邀請管理公司同我開會嘅，咁但係咧都推緊嘅，咁我就唔理㗎啦。你開唔開會唔緊要，我照講晒我嘅嘢。咁我就喺電話度同佢講晒，即係大家反映嘅問題，其實一直都有溝通緊嘅。咁啊，因為佢唔同我開會，咁正式唔開我冇計。咁佢嘅意思咧，點解唔同我開會咧？佢就話我要邀請埋問埋法團先咁啊，當然。就算今次一期業主大會啦，咁一期都冇邀請我，咁咪反而邀請阿張生。咁我咧就因為居民嘅需要，咁結果咧就有居民授權我，就要我去問大家嘅問題。咁我就攞咗份授權書，所以先有可以參加個業主大會。我唔知嗰日如果我冇授權書，佢俾唔俾我入喎？當日嘅話，咁假設如果冇授權書，可能唔俾我入，唔知嚇。咁但係咧，我實際上如果正式係法團未肯去同我正式溝通，喺呢個即係喺個會議上，咁我希望嚟緊我能夠做到，就要求管理處同我約到1、2、3期嘅法團開咗會。因為點解我約唔到5、6期咧？佢更加係官式就話俾我聽，你唔係屬於我個區，所以我就可能唔睬我啦嚇。咁但係我着住都係啦，大家唔使話我5、6期做唔到，唔會嘅，我一樣會照反應。咁作為係當區嘅，我唔會因為跟住幾多期數咯，我咪照做嘢咯。呢個係我責任，即係我唔會分期數嘅，我唔會睬佢嘅。咁我照反應，我同阿管理公司講咗嘅。咁阿黃生就話即係我哋個管業經理啊，阿 Patrick 黃樹榮，咁我就話你好似個期數係1、2、3喎，37。咁我話5、6個居民同我反映，我都要做嘢㗎。咁我都要話俾你聽㗎。咁你唔做咧，我都要話翻俾居民聽㗎。咁佢冇嘢講，跟住咁啊算啦。咁啊即係咁，但係其實我同5、6期啲法團都係友好嘅，即係有偈傾嘅。咁但係即係在於呢個角度嚟講，我總之都會盡力。大家唔好諗住我屬於邊個位，咁啊照同我反映，我照盡力去做嘢，好嘛？我諗同樣嘅承諾咧，就應該今日到冇嚟到嗰兩位區議員咧，應該都可以幫大家去做嘅。咁啊，自從即係區議會選舉完咗之後啦，其實即係3位美孚區當選區議員應該都係冇分話服務邊一個期數或者邊一棟樓嘅街坊㗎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有一啲嘅意見係真係影響到你嘅生活嘅問題嘅話，你又需要呢個意見去轉達反映嘅話咧，我都鼓勵大家咧，即係我哋成日都講要有個地區，我哋要有個自主性㗎嘛。大家提出你嘅問題意見，我哋一齊去傾。咁當然我哋身邊嘅區議員可以幫你啦。如果係幫唔到你，或者你覺得亦都自己有呢個能力去做嘅話咧，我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美孚家政呢個平台啦。即係當然我哋搞呢個活動都要宣傳一下㗎嘛。你哋盡量呢個平台咧，同我哋一齊去傾下講下。咁我哋有嘅係一啲即係居民大家互相之間嘅力量。咁我哋今日搞呢個居民大會，都係希望一個平台啦，大家去交流一下嘅。咁所以如果大家經過街坊啊，對我哋美孚呢個居住嘅環境咧有啲咩問題啊或者意見嘅話咧，我歡迎大家即係經過坐低攞支咪同我哋傾下。又或者咧喺嗰邊我哋有啲紙有啲筆咧，唔想講嘢嘅可以寫低，咁我哋會同大家讀出你嘅意見出嚟嘅。有冇邊位朋友係想有啲意見提出一下㗎？係，大家好。咁我想講咧就係咧，舊嘅影都出面，即係金田嗰邊咧出面嗰條路咧，我就唔明，因為我揸車嘅，唔明點解佢要縮咗嗰個樽頸位咧入嚟嗰度，咁啊搞到咧的士同我哋揸車嘅咧就會好難入。咁入咗嚟之後咧，其實兩邊都長長要泊車，咁泊車唔緊要嘅一條線。但係 double park 嘅，咁的士可能長期泊咗喺左邊近呢個美孚第4期嘅商場上面。咁呢啲咧，我唔知應該係點去反映嘅，因為係經常係塞到，即係其實你睇係唔應該塞㗎，嗰啲時間係唔應該係咁多嘅。咁
即係多車會喺嗰度嘅。咁第二樣嘢就講翻頭先咧，話一期出邊嗰條路爛嗰度咧，其實有冇得管理下咧，就唔好咁多重型嘅車入嚟咧。因為係重型嘅車先至會行到啲路咁易爛嘅啫，咁而即係失收咗個問題啦咁樣。咁頭先講開話嗰啲人上落車咧，其實有幾個點啦。咁我都唔知道其實係咪應該撥佢哋過去橋底咧？因為橋底有迴旋處，佢哋所有嘅人翻工都唔可以係嘛，好塞係嘛。咁其實嗰個都係嘅，因為一有啲咩事就塞死晒，出唔到面都同埋入到面高嘅。係啊，咁我唔知可以點樣可以疏通到呢啲位咯。迴旋處個位咧，其實以前都有嘅，咁但係調翻轉咧就係、我哋響區議會，因為我早期都係房屋事務交通委員會，咁啊都要求調翻轉嗰個位真係唔得嘅。如果個位咧，你一有車塞開咧，咁或者係一有問題咧，係塞得好緊要㗎，因為你出 U 㗎嘛，咁所以塞到落去長沙灣道嘅，以前就係、咁所以嗰度就已經係唔諗㗎啦。咁變咗佢就喺荔灣道嗰度，即係 C 出口嗰度上落多咗，係啦，同埋嗰邊路口係啦，咁變咗就希望就唔響嗰個迴旋位，因為嗰時講緊西鐵一起好咧，就一定車輛嘅流量係多好多，咁而事實都係，咁所以響呢個迴旋位一唔放車之後咧，你見咧美孚呢條路咧就已經係塞少咗㗎啦，以前就係長沙灣入美孚，咁以前咧喺呢個位咧一定係塞佢半粒鐘啊，15分鐘係最少㗎啦。咁而家就冇塞啦，大家調翻轉。如果有少少歷史嘅感覺嘅話，係嘛？咁啊，至於我講翻個樽頸位啦，我早期咧聽佢哋做大維修嗰時咧，就 block 咗嗰個樽咧係攞嚟俾你哋落嗰啲廢料啊。但係我就好奇怪啦，咁冇落廢料，你做乜要 block 佢啫？係。我都奇怪，咁所以呢個都係都要同管業處問翻。咁但係咧嗰個控制權啊，大家都要懷疑。你即係佢都冇權嘅。如果法團堅持我要留嗰個位，即係你要懷疑法團嘅權力其實係凌駕於管業處。喺一個屋苑裏頭，法團嘅權力係最大。咁所以如果你做唔到咧，大家就可以聯署寫多10零封信去法團。咁嗱，呢個方法我私下咁同你講，大家就要做就係咁做啦。因為你做管業長，當你啲信去到，咁佢就因為白紙黑字唔係一個講，咁佢哋就要攞出嚟討論，討論完佢就要回應翻嚟。因為管業公司都係一個即係叫做都係橋梁角色嘅啫，佢係執行者，呢個係執行者。咁所以大家都要明白。咁如果法團話呢個位我要咁樣用嘅話，佢係冇，即係只可以俾意見嚇，就係咁。我想問下，係翻工放工時間，可能好多都係翻碼頭啊，有啲公司車係泊喺嗰度上落嘅，咁所以有時係真係阻到出入嘅。但係你要懷疑咧，佢其實都頗多間嘅，頗多間咧，即係佢哋已經係分晒位㗎。有啲響 C， 有啲喺嗰度。如果你聚晒嗰度咧，你會發覺亦有問題出現㗎啦。到時即係大家都要明白，呢度少少，嗰度少少就阻啲咁多嘅啫。你雖然見到阻，但係就唔會係一個嚴重性嘅阻，得一陣間啊，或者係你出個車就等一等啊，可能2-3分鐘搞掂啊嚇。但係如果你執晒同某一個位置咧，你可能等成10分鐘咯。或者甚至有啲意外啦，因為多人啊嘛，咁所以我自己個人嚟講就會覺得而家嘅氛圍已經係叫做合理啲咯，即係你話除非唔俾佢上嘅啫，咁但係呢啲又係公眾地方嚟嘅喎，你唔係話我哋唔俾喎，我哋要向區議會提出，會唔會俾個另一個位置？我哋即只可以咁。因為事實上，你喺邊個位都要俾個位，你唔喺美孚，會唔會喺盈輝台咁嘅啫？咁就要盈輝台嗰邊個路口位啦。咁即係大家都要明，係咪盈輝台一個係適當位置咧？咁你俾啲公司揀，佢一定係美孚啦，係咪啊？大家都要明咯。咁所以如果喺一個睦鄰嘅關係，我成日都話，
如果阻唔到咁多時間，亦冇意外，我都希望大家喺個睦鄰關係上，如果1、2分鐘或者幾分鐘，大家都包容下咯，好唔好啊？我建議咧就係、如果係真係太滋擾嘅，咁嗰個應該係公家路嚟嘅。如果我哋一路討論到而家嗰個位應該屬於荔灣道出邊，咁如果真係有好大嘅問題，咪報警咯。即係我建議啦，即係我覺得如果係真係對於大家街坊嚟講好多滋擾啦，我哋啱啱討論緊嘅就係、有啲上落車嘅問題啊。咁喺荔灣道啊，或者喺就算唔係嘅橋底都有嘅，大家會見到即係 A 出口嗰邊橋底。翻工放工時間都好多公司車喺度接載佢哋啲員工嘅，咁啊如果你係大家方便快手快腳夾到嘅就如果就到嘅可能都就一就啦，但係如果真係有問題嘅，我覺得報警咯，即係呢個如果係長期大家對成為滋擾嘅，咁呢個係一個要改善呢個區內嘅問題，咁可能唔係淨係個配套就係美孚㗎啦，可能講係成個深水埗區，甚至乎係關我哋嘅交通問題嘅網絡嘅，咁我覺得如果呢個係一個持續嘅問題，大家係有意見嘅，我覺得我哋可以收集大家多啲唔同嘅意見，或者交流得多啲，我哋再同大家去跟進咯。或者可唔可以議員咧約深水埗嘅交通部咧開個會，同埋帶嗰啲交通警咧去觀察翻，即係喺翻工啊、放工啊。影響到即係美孚居民嘅滋擾啊，可唔可以即係等佢哋有啲專業嘅意見俾我哋，睇下點樣可以改善到咁樣？因為我自己都申請過即係不反嘅通知書搞啲大型活動咧，其實而家有啲交通警啊同埋警民咧都好協助嘅，不妨約佢哋開個會咧，會溝通下攞下佢啲專業嘅意見，就唔係話我哋想自己去齋馬或者去逼自己去接受啊，或者去小規模改善咧，因為通常小規模改善咧，啱啱嗰排講咧就會改善到，過咗一段時間咧又恢復翻㗎啦，自然會嚇。咁另外第二個問題咧，我啱啱收到朋友講咧，而家洪水橋已經落雪啦。咁我所知美孚咧好多獨居老人，因為我以前做平安鐘嘅，佢哋都有裝平安鐘。咁睇下點樣呼籲翻，即係啲獨居長者咧，試下撳下鐘啊，或者勸下啲仔女啊，聯絡下啲父母啊，多啲緊密聯絡，或者翻嚟睇睇，因為都好多長者會凍死咗啊，或者我都覺得可以啦，咁我唔理啦，咁樣應該冇事啩，多啲關心下啲長者，因為香港好耐未試過落雪啊，佢第一次落雪啊，而家洪水橋落緊雪啊，係啊，有影片啊，啱俾你睇下嚇。我先講翻嗰個你話嘅嗰個交通嗰個情況啦嚇。其實我哋做一啲嘢咧，我哋要一啲數據，即係我約一個譬如我將一啲問題帶到唔同嘅部門，咁我需要寫翻一啲數據出嚟。咁即係話，如果我要約交通部嘅人，話俾佢聽，會唔會將呢個即係覺得佢有影響啊？即係好似以前咧回旋車易做嘅，因為佢真係15分鐘啊，塞到成半粒鐘。咁但係大家都睇翻荔灣道，睇翻呢個我哋嘅情況啦，係咪即係令到大家會有呢個阻塞到去幾多分鐘啊？或者有冇發生過意外啊？或者有冇導致到一啲跌親啊？或者有冇導致到一啲撞到嘅車嘅事故啊？或者真係大家覺得個危險程度會令到你一定要去處理。咁因為我都希望大家都要明，作為一個我哋嘅即係角色咧，我哋都要有啲理據要求啲政府官員啊，或者一啲部門去做嘢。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想就住呢個問題去探討或者去做啲嘢咧，我希望大家都要真係俾啲數據我，即係唔係我去做，因為始終我唔係揸車者啊，我唔係駕駛者。咁咩時間、乜嘢情況嚟？因為我都其實有喺個 C 出口企好耐嘅。我自己企成日，你知選舉要企街㗎嘛，係咪？我係 C 出口企嘅，咁我自己會覺得咧，就係、其實可以包容嘅，真係講緊幾分鐘嘅啫。咁如果你話幾分鐘，我就要將接駁上車嗰啲人又轉第二個位置咧，我有少少又覺得係咪真係咁阻咧？嗱，大家都要即係聽翻我分享。咁如果你真係覺得唔係喎，
我覺得好危險喎，或者佢真係阻擋咗某個視線，我真係見過有乜嘢意外，或者真係引申過，咁你俾翻啲意見我，俾翻啲數據。如果唔係咧，我好難咧寫上去要求佢落嚟同我哋開會。你明我意思嘛？即係因為我真係響我自己響 C 出口度企嘅情況，即係我自己覺得勉強可以接受嘅，真係。咁可能駕車者可能話：我真係等咗成3-4分鐘出唔到，我悶悶地。咁即係3-4分鐘出唔到，你可能真係咁會唔會真係爭少少咧？係咪日日咧？係咪次次咧？好唔好啊？嚇，唔該。好，呢個問題我哋再繼續跟進啦嚇，即係其實少講一講翻咧，就係其實C出口個位咧係嚴重嘅，佢影響係乜嘢咧？就係佢因為嗰度頂一頂，嗰度啲車流慢或者慢住出嘅時候咧，蘭秀道啲車靜唔到出去。呢個就係即係如果你睇個影響咧，企喺蘭秀道嗰個位，入後面咧試過塞到停車場啲車出唔到嚟。呢個先係影響後時間，即係會唔會每日啲特定嘅時間係特別有嘅塞車？放工即係6點到8點左右啊，唔係好定嘅，即係尤其有落雨啊嗰啲就會嚴重啲咯。咁會唔會去到7點係咧？唔係8點咁晏咧？而家啲人收工都好夜，即係我8點收工問啊，因為我個時間太。嗰啲時間，我冇特別留意幾時出車，但係總係有一個時間係塞翻到流塞咗入去。到流失啊 ，OK。嗱，呢啲咪數據咯，多謝啊。同埋下次如果大家即係有見到啲問題咧，不妨影低啲相或者拍低啲片啦。咁我諗大家再去傾嘅時候就會有證據啊嘛，即係我哋成日都要話，我哋反映俾政府部門聽。而家我哋啲官員好中意嘅就係話喂你。執噏字嘅啫，係咪？你要俾啲實質嘅證據去睇嘅。咁我諗呢樣嘢，我哋如果係有街坊有多啲唔同嘅意見嘅話咧，我哋值得要再去跟進嘅。雖然就話即係我哋木門嘅社區係好重要，即係大家有啲嘅忍讓。咁如果真係造成即係各位街坊有不便嘅，亦都對你係好大滋擾嘅，我諗呢個問題我都值得再去睇下咯，好嘛？咁另一個問題咧，頭先有街坊再遞咗紙過嚟咧，就係話提到荔枝角公園狗隻活動區嘅規劃。咁佢希望咧呢一個荔枝角公園狗隻活動區嘅規劃咧係可以改善嘅，因為而家嗰度咧平日間咧就係唔開放嘅，而且咧亦都係冇圍欄，咁啊成日都有啲車輛進入啦，造成不便同埋危險，亦都係因為旁邊咧容許公眾喺度跑步經過，如果狗主嘅犬隻咧出於天性跑向，又或者向跑步嘅人士去吠叫嘅話咧，就會造成衝突㗎啦。故此咧，亦都希望係可以找到一個更加理想嘅位置咧，俾啲狗主同埋狗隻活動，同時咧減少因為狗主喺平台放狗產生嘅衞生問題。咁所以講翻咧，呢個就係話荔枝角公園嘅狗隻活動嘅規劃咧，而家其實係點樣嘅咧？究竟我哋係有冇一啲渠道可以向應該康文署啦，呢個應該康文署管轄範圍啦，去反映嘅咧？嗱。我就好奇怪咧，當初呢個狗公園起好嗰陣時候咧，起好啊！我真係覺得好好笑啊！大家都唔覺得好無厘頭？即係咁細笪地方企咗10個人，嗰啲狗行嘅地方都冇乜，我唔知起嚟做乜，我唔知佢應酬邊個。即係我成日覺得啲嘢咧就好荒謬，即係正如咧個 G 出口咧起個廁所都係嘅，我唔知佢起嚟做即係起嘅嗰個廁所啊，喺度3卡啦個位喎，即係我諗用嘅容量啊少啊，正如我而家仲鬧埋第3期嗰個列起嗰個位置，佢就係整第時我都會嘈㗎啦，同大家一齊，淨係俾3期用，即係我有時覺得設施俾多少少錢。或者研究多好啲，能夠受惠嘅人更多。即係你而家見到政府好得意，你嘈佢就做少少，做完都唔知做嚟做乜㗎。咁仲要好大型咁咧，話俾人聽人做咗。咁嗰啲咁細個位，我真係覺得奇怪。仲要咧，你沿路行入去咧，就話乜嘢時間唔準行，即係咁叫人放乜嘢狗咧？乜嘢時間俾行，乜嘢時間唔俾行？仲要嗰條係車路嚟嘅，真係黐線啊！
我真係咁講啊，即係我自己養狗嘅人啦，我都唔會用嗰個笪地方。咁你整個狗公園嚟做乜嘢？即係極少用嘅。我諗係或者在座有冇狗主啊？即係有冇狗主可以交代下個情況嘅？而家係點樣樣？其實我有經常去用過狗公園嘅，初頭我用得好密，但係有好多問題，試過有車衝入嚟，我係截架車驚佢車親啲狗，跟住我曾經打過電話報警，捉埋公園經理出嚟，叫佢哋處理，但係佢哋處理得非常之咁差。結果我哋有同公園嘅經理傾過，佢哋會唔會改善呢？佢哋嘅唯一對講俾我聽就係話你去蝴蝶谷嗰邊新開嗰個啦，但係嗰個係好老遠嘅公園啊，對我哋嗰啲放狗嘅狗主嚟講係好唔方便，亦都我覺得係好唔尊重我哋。你整一個狗公園，美孚有咁多嘅狗，點解整一個咁不堪嘅狗公園？係到底呢個狗公園真係整嚟俾放狗啊，定係整嚟就係話我哋有個狗公園咁呢？我真係覺得呢個公園經理打咗我好耐啦，我都冇心機再打電話。其實我打咗不下數十次嘅電話俾佢嘅啦，但係佢都係耍我，真係。其實咧，我覺得個狗公園咧，即係我一直都唔知嘅，咁係呢一年先知呢個狗公園咧，嗰個位置咧，即係我哋後生仔會著啲，即係嗰個位置又好奇怪啦，你又有車可以行入嚟咧，咁你嗰個即係好似喺度交啲行貨出嚟咁。如果你真係即係其實有時會睇下，喂，點解人哋其他區份嗰啲狗公園可以做得咁好？跟住再睇翻區議會啲文件，哇！我真唔知有邊個議員就話我幫你爭取個狗公園翻嚟啊！點知你行過去，喂，你有冇搞錯啊？你嗰啲狗，你個狗公園喺度大，你可能你有車可以行入嚟嘅，跟住你個管理又即係真係好差，即係我都唔知，但係即係如果有機會嘅嗰個真係要重新規劃過咯。即係我覺得其實之前咁樣有個狗公園喺度大咧，又即係佢哋真係有擺個錢落去㗎嘛，其實真係，但係我覺得真係有啲嘥咗，係啊，即係我覺得係。而家呢個狗公園係屬於康文署嘅管轄範圍係咪？係康文署。咁包括成個荔枝角公園都係咯。都係。咁都講翻呢個歷史啦。咁聽聞有人要話爭取，咁結果咧，我哋依家呢